耶穌講咗個蕩子回頭嘅比喻。耶穌話有一個人有兩個兒子，細仔同爸爸講：老豆，分家產俾我啦。佢爸爸又分家產俾佢喎。過咗冇幾耐啫，細仔就執晒所有嘢離開呢個家，去到好遠嘅地方。佢喺嗰度荒淫度日，用晒佢爸爸俾佢嘅錢。當佢用晒啲錢之後，啱啱嗰年大饑荒喎，佢好窮，又冇嘢食，就投靠一個居民啦。呢個人叫佢去餵豬，佢恨不得將豬食嗰啲豆殼攞嚟填肚啊，但係都唔可以。佢就諗起啦，我父親有咁多傭工，佢哋都有啖飯食啊，我就嚟餓死啦。唔係啦，我要返去搵我老豆，同佢講：父親，我得罪了天，得罪了你，我唔配做你嘅仔，當我係個工人啦。當佢遠遠未返到屋企，就已經見到爸爸企喺度等佢喎。原來父親日日夜夜喺個山度盼望佢返屋企啊！父親見到個仔就跑上去攬住佢，叫啲僕人俾衫俾鞋佢着，然後就叫人劏咗隻肥牛嚟慶祝個仔死而復生，失而復得。呢個時候，個大仔喺田裏做完嘢返嚟，聽到咦，點解間屋有音樂咁開心嘅？搵個工人嚟問下先。工人話：你細佬返咗嚟，你爸爸好開心，同佢慶祝啊！大仔就好嬲啦，唔肯入屋喎。爸爸出嚟問：乜嘢事啊？大仔話：我服侍咗你咁多年，從來冇違背過你嘅命令，你連一隻小羊都冇俾我啊！而家你呢個仔揮霍晒你嘅財產，佢一返嚟啫，你就殺隻肥牛嚟慶祝。爸爸就話啦：孩子，你成日同我一齊，我有嘅都係你㗎啦。但係你呢個細佬失而復得，死而復生，我哋係應該好好慶祝㗎。耶穌仲話：同樣對於一個罪人悔改，喺天上所有嘅歡樂，更甚於對那99個無需悔改嘅義人啊！天主係非常之慈悲、大方、憐憫人嘅天主，佢日日夜夜都盼望我哋每一個人悔改，歸依佢嘅懷抱啊！天主是愛。木珠秋分土又記，炭枯命難受。珠糠當飯餐，強食把飢療震苦頭。深深悔我真荒謬，我自作孽有天收。我太過輕狂，散盡了家財，
奏唱賭博落魄窮懷舊，暗想有婦財雄厚，不若歸家去很歡遊，願為奴僕博收留，望天寬恕量我重緩遊。夜實自心悲愴，佢要分家去，我真失望。數月不見面倍心慌，忽見一烏衣郎客，形似蕩子歸故鄉，緊抱住他，擦淚眼，莫垂頭喪，囑僕披速取新衣黃，換過新裝，聚宴廳堂，亦只心悔今踏上回頭岸。我是親見家業興，佢好賭亦負名，不顧父母恩，散盡了家財心不靜，今日歸家往把親相迎，老父後代太不英，竟失小牛，下宴相迎，天天忠孝，莫報我仇怨難靜。勸子你莫懷恨意，歸我心中愛，終生一樣。身家已屬你莫願聲張。你大郎復活勝死亡，好應解我共讚主慈愛無量。